個 Dobot 機械臂啦，咁日常咧我哋即係可能佢有好多天馬行空嘅想法，咁雖然我哋有 3D 打印機，咁但係咧其他好多嘅功能，即係例如 Write and Draw 啊，或者咧係 Laser Engraving 咧，我哋都冇嘅，咁咧就俾學生原來咧佢平時天馬行空嘅諗法咧係可以有一個實踐嘅機會嘅，咁就透過呢個 Dobot 啦，俾佢諗到嘅 idea 咧都實踐出嚟，即係可能佢想畫啲乜嘢嘢啊，原來咧都可以編程啦或者畫到出嚟。咁另外咧就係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媒介啦，俾學生去即係訓練佢唔同嘅能力，包括最主要就係21世紀嘅能力啦。因為咧21世紀嘅能力講緊需要佢一個溝通啦，一個協作能力啦，一個解難嘅能力，同埋咧最主要仲有一個運用資訊科技嘅能力。咁 Dobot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媒介，俾佢嘗試用一下呢個科技啦。正如頭先我所講啦，咁 STEM 係一個綜合學科嘅一個應用嘅能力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配合翻我哋學校嘅課程嘅。咁喺常識方面咧，咁我哋有一個叫做科技天地嘅單元啦。咁喺裡面咧，其實就引入咗而家現今科技嘅發展啦。咁只不過一啲書本上面嘅知識啦。咁所以咧，我哋配合翻 Dobot 咧，就希望學生可以動手操作去應用翻出嚟嘅。咁另外咧，我哋電腦科亦都有我哋嘅校本嘅編程課程喎。咁 Dobot 亦都可以幫到手咧，因為佢亦都設置咗一啲嘅編程嘅元素啦。咁學生可以透過 Dobot 咧去透過佢之前學過嘅一啲嘅編程嘅原理啦，咁就應用翻喺 Dobot 嗰度去，譬如一啲搬運一啲嘅磚塊啊，或者堆疊一啲嘅磚塊啊。咁其實呢度都係學生可以喺度應用翻出嚟咯。咁另外就係數學方面啦，數學方面咧，學生嗰個三維嘅空間，即係嗰個 three dimension 咧，其實係比較弱㗎。咁呢個 Dobot 咧，佢亦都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有一個 X、Y、Z 軸嘅一個設置咧。咁學生就可以將呢啲嘅抽象嘅概念啦，一啲嘅抽象嘅思維咧，透過去實物嘅動手操作，咁去容易去理解呢一啲嘅關係咯。係啦，咁所以咧Dobot 機械臂咧係一個好好嘅實體啦，將學生咧例如喺常識啊、數學啊、電腦方面所學到嘅嘢咧，其實佢都可以有實踐嘅機會咯。咁就俾學生咧都有一個可以應用科技知識嗰個技能去提升翻嘅。其實我對於成個課程咧覺得係好吸引嘅，因為以前我接觸機械臂咧都係因為去內地參加一啲大型嘅車廠嘅參觀咧，咁先有機會係用隻眼睛去望嗰個機械臂。但係而家你有呢3堂嘅工作坊咧，我真係可以有個實物俾我去嘗試去操作啦，甚至乎理解佢裡面如果有編程嘅話咧，都可以知道埋裡面嗰個編程嘅原理啦。咁亦都俾我發現原來佢除咗一啲嘅機械臂搬運物件嘅一啲功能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其他嘅功能喎。何老師，你可唔可以介紹下？梗係可以啦，例如咧，佢入邊有 Laser Engraving 啦，咁其實係好好嘅一個鐳射雕刻嘅功能，亦都可以有 3D 打印啦，又可以畫畫等等啦。咁其實咧就可以俾學生發揮佢嘅創意，佢中意畫咩都得，係啦。咁另外咧就佢將呢個 STEM 嘅教育咧，其實就係喺個 Dobot 機械臂嗰度咧，其實係有齊晒嘅。不過我知道 Dobot 仲有好多其他嘅功能嘅，咁我哋另一個反饋就係我哋覺得呢3堂嘅工作坊就唔係好夠咯。我哋好希望可以開多啲堂，同埋咧快啲開個尖子班。其實咧，我再講一次啦，其實我真係好中意 Dobot 呢個產品咧，嗰個原因係學生可以動手操作啊。譬如我之前咧，我哋學校都有買啲配件嘅，咁其實一俾個配件學生咧，學生就編程啦。咁其實有啲學生嚟講咧，佢對於成個編程思維嗰個概念咧，其實覺得會比較複雜噶嘛。咁但係 Dobot 咧，佢可以一開始俾學生去先體驗。咁譬如我哋上堂嘅時候咧，我哋有個 controller 咧，我哋可以先控制感受一下個機械臂究竟係點樣運作啦。咁然後提升咗嗰個學習動機之後咧，先至慢慢進深一步去了解 Dobot 其他嘅功能咯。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例如入邊有一個 Teaching and Playback 啦，咁咧就俾學生佢用咗 controller 玩咗，知道嗰個機械臂係點樣操作嘅，咁咧就再透過呢個 Teaching and Playback 咧，佢要用最少嘅步驟，
然後咧就去完成一個任務。咁例如係要搬運一啲嘅立方體啦，咁其實咧佢要諗最少嘅項目咧，其實可能佢一次做唔到嘅，要再同其他同學商量啦，可能再試多幾次啦。咁當中咧其實佢已經可以做到協作啦、溝通啦等等呢啲嘅能力。咁亦都咧佢要再改良㗎嘛，再改善。咁其實咧都係一個設計循環，亦都係 STEM 教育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啦。同埋佢裡面咧，除咗有頭先講可以動手，真係攞住個實物去操作，去 teach and play back 之外咧，咁仲可以有一啲嘅進深嘅一啲嘅編程喺裡面。即係譬如學生有啲嘅能力比較高嘅，咁我哋可以有啲拔尖嘅內容喺裡面啦。咁真係可以叫佢自己嘗試下喺編程嗰方面去入手，自己試下去設計一啲嘅編程，跟住就去操作佢嘅想要嘅一啲嘅運作嘅模式啊等等。咁所以我覺得成個課程係可以俾老師咧係由淺入深去咁樣去教學生，同埋去俾佢經歷一次。我知而家咧都博機械臂最新咧，應該仲可以有埋 AI 嗰個功能。咁其實咧係一個係真係去到工業4.0，去到智慧化嗰個城市。我哋知道即係平時 AI 咧好似好遙不可及咁，但係其實咧係好生活化嘅。咁就透過即係可能我哋喺都博機械臂睇佢示範一次佢點樣學習啦，學完之後咧點樣應用翻出嚟，分辨到邊個係ABCD，咁就係一個實實在在見到嘅科技，俾佢知道發生緊咩事，係點樣操作嘅咁樣咯。同埋好多時我哋甚至乎學生咧，佢面對 AI 咧都係應用嘅層面多咯。即係譬如佢可能用手指模啊，有智能手機啊，或者佢過關都係一個應用嘅層面咯。但係用咗 Dobo 之後咧，我哋可以真係去實在去設計一個物件識別嘅一個 program，咁等佢哋去嘗試透過物件識別，譬如我哋之前上工作坊嘅時候咧，物件識別咗之後咧，佢可以做唔同嘅嘢嘅喎，佢可以做一啲嘅搬運嘅動作啦，甚至乎可以要嗰個機械人發聲啦，做一啲嘅回應啦，咁再配合埋大數據咧，其實嗰個人工智能嗰樣嘢咧，係俾學生去親身體驗嗰度咧係做得好好嘅。係。咁其實成個 Dobo 咧，對於學生嚟講咧，其實係一件好新鮮嘅事物咯。呢個對於佢去理解工業4.0咧，係一個好好嘅引入點，尤其是引起佢對工業4.0嘅認識啦。咁佢對於呢樣嘢有初步嘅認識之後咧，咁我哋就發揮佢裡面背後嘅原理啊，同埋發揮佢嘅創意啦。咁如果能夠引起到佢個學習動機之後咧，咁餘下嘅過程就交俾佢哋㗎啦。咁佢哋就可以自己去透過合作啊，同人去傾啊，甚至乎而家互聯網太過科技發達啦，咁佢哋好多時咧係通過一啲嘅自學咧，佢哋學嘅嘢咧係比老師知得更加多嘅。咁只要我哋能夠提供一個平台，俾佢有一個興趣去了解，咁亦都有一個實物俾佢真係可以動手操作嘅話咧，咁我相信成個 STEM 教育咧係可以推進得好快。係啊，咁例如就我嗰班為例啦，咁有啲同學咧可能真係好乖嘅，咁但係咧就係唔出聲啦，即係可能日夜就係咁樣坐喺度聽。咁但係咧佢例如之前上機械臂堂嘅時候咧，佢係一如反常嘅，應該係話，哇好活躍，不停咧同啲同學傾偈。咁但係佢唔係真係傾啲即係無謂嘢，係好認真傾翻。喂，我哋咧以為呢度搬到嗰度喎，點樣先可以設計到做到咧？佢會提啲同學啦，或者自己咧都動手即刻去做嘅。咁其實係即係令到佢對課堂嘅興趣大大提升啦。由於佢可能對機械臂呢樣嘢特別覺得有趣喎，好得意喎，咁佢會發覺原來學習都唔係想像中咁難或者咁悶，咁就令到佢喺日常嘅課堂入邊咧，其實嗰個學習動機咧都大大提升咯。其實成個機械臂嗰個設計咧係有三維嘅空間㗎嘛，即係個 three dimensional 㗎嘛。咁學生好多時佢尤其是喺數學方面咧，佢學嘅嘢咧都係一個比較平面嘅。就算佢學一啲嘅坐標咧，都係集中喺 x 同埋 y 軸咯。咁佢哋最難嘅地方咧就係初次接觸個 z 軸啊，即係佢哋學上下左右係冇問題嘅，但係當佢操控嗰個前後嗰個關係咧，佢哋就開始有啲困難啦。咁喺書本上面，就算我哋用好多時間俾佢探究咧，咁都有啲學生咧係唔能夠掌握嘅喎。咁但係用咗呢個機械臂之後咧，佢真係可以用嗰個 controller 去控制 x、y、z 軸嗰個控制，然後操控到佢
嗰個方位啊、距離啊，咁佢嗰個空間感係真係增強咗咯。咁呢個真係可以幫到老師咧喺教學方面，尤其是處理一個多維空間，佢嗰個空間感咧係比較更加實在。嗯。咁另外咧，例如嗰班啦，有啲同學即係可能3D 打印嘅，佢會咧即係我哋都有教少少 Tinkercad 點樣佢畫圖啦，畫完之後印製。咁但係有陣時佢畫出嚟咧，嗰個產品其實都比較大件。咁但係 Robotic Arms 咧，佢嗰個範圍其實有限嘅，唔可以印得太大件。不過咧，呢個時候就發揮到佢哋解決難題嘅能力啦。就可能佢會諗到咧，係將 Tinkercad 嗰個圖咧縮翻細啦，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印到出嚟。或者咧，有啲同學就即係攞學校另外一部 3D 打印機比較大啲嘅，就去印製到咯。咁但係其實過程中雖然有困難，但係佢可以發揮到解難能力，佢係可以解決到嘅。